係個靚妹自己話要返去㗎。係，佢叫樹莉。冇可能，佢唔會咁樣講㗎。咁小朋友都係需要媽媽嘅。係佢阿媽一廂情願嘅諗法啫啩。生個小朋友就有資格做人阿媽，但係冇生過係做唔到媽媽㗎喎。我好明白你生唔到小朋友，所以好痛苦，所以就妒忌人哋去有鬼人哋嘅小朋友，係咪啊？係啩？可能係啦。可能係因為我好憎我媽。咁嗰兩個細路係點樣叫你㗎？媽媽定係媽咪啊？係啊。係點叫嘅咧？